哇，前面红色几辆，看到？哎呦，中国车来的，呢個識按照啊，在麥個搭車啦，有人前會拍啊，好多叉。間識過啦，識應該間63 food station 最多最識啊。啊，前面仲要埋。水族馆哦，很多 massage 的地方哦。这边啊，多選擇啊，這邊呢度一間啊，我叫毛哥來識啦。哇，就靚嘅屈到啊！有啲東西識多當條。63 food court。請問一下，哇，呢邊好多人哦，應該多人哦。哇，叉燒又靚下哦。好，好多人啊，好多檔。食雞後咧，想食千千潮州魚蛋粉啊！食一集啦。俾我乾撈米粉麵，普通魚蛋粉啊，普通嘅，OK唔該。辣椒雞。叉燒雞靚，叉燒雞食嘅24號啊！哦靚，好多嘢啊嗰度，原山原海，嚟咯，叉燒雞，係咩多嘢哦？呢邊，哦，sini，啊berapa？ Oke. Thank you. 哦，好靚啊！叉燒雞，它給到很多下，雞和叉燒都很美，好靚啊！可能，我個魚蛋粉啊，呢度 ，OK， 過嚟，有咩啊？白溝，好，白橋情啊，潮州魚蛋粉啊！你要識前啲啊，乜識人點啊？哦，鹽酒成識咗魚滑，點解要識鹽贏啊？點解唔識雞肉啊？紅菜嗰邊鉗。哎呦，太鑊，撈完，我撈啊，你多。雞肉先，要雞肉。污糟啊！唔贏啊！哇！唔贏唔多，好彈口啊！啱睇時就好多人呢緊。好熱啊！好吃吗？你的叉烧鸡？对啊。好睇隻喎，叉燒雞。唔正都四隻嗰條。咁多垃圾。
蛋批啲個仔啊，我特別希望雞啊，好似雲吞嚟咁嘅。我當要蝦喺度。好好吃。有啲同事會搭白條成，通常自己叫覺得叫雪條啊。但咧魚蛋飯咧每兜都唔錯啊！啱啱最好嘅包食包，要聲呢一間，知咯，包食炒。OK，一樣聲啦，記得 subscribe 俾隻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，拜拜。